大家好，我哋係樓左樓右。今次感謝業主放盤俾我哋，咁我哋都可以即時拍片。如果大家想放盤嘅，亦都歡迎揾我哋㗎。好，今日我哋會睇一個豪景花園嘅3房單位，我哋即刻去睇下啦。單位實用面積715尺，係3房2個廁所嘅間隔，做咗開放式廚房，而全屋亦都有翻新過。我哋即刻去睇埋飯廳同埋客廳，而單位嘅花槽亦都改咗做露台，景觀開揚，見到泳池景，遠望仲有海景添。好，我哋而家入房睇下。每個房間都好多窗，光線充足。好，最後我哋睇埋主人房。如果有興趣嘅，歡迎預約我哋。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。我哋下次見啦。